而家咧就買啲零件就整翻個去水喉啦。咁講個去水喉咧，其實香港咧就好少做 push fit 嘅。push fit 咧個分別同搽膠嗱，因為我哋做膠喉咧，通常咧係呢啲咁嘅膠喉啦，咁就會搽呢啲膠水啦。如果香港就係日本膠水，係咪？咁但係 push fit 咧，大家留意喎，咁佢係有個黑圈嘅。咁其實個黑圈咧就係一個軟膠嚟嘅。咁其實係好方便㗎，一套落去咧已經係起貨。咁同埋有個好大嘅好處優點咧，就係咧有乜事你通渠嘅時候咧，可以掹翻出嚟，再通渠，再插翻落去。但係膠水又唔得嘅，膠水咧一黐咗咧冇得翻轉頭嘅。咁但係咧，我初嚟英國嘅時候咧，買 push fit 喉咧，居然因為呢支就係膠水，呢支就係 push fit。其實大家咧係好相似嘅，但係嗰啲配件係入唔到嘅喎。咁如果我做一個push fit 咧，嗱，好似呢啲膠水嘅零件啦，咁我插到啦，好吻合啦，就搽膠水係咪？咁但係如果搽push fit 咧，就係嗱，因為我而家單手啊，嗱個 push fit 呢啲咧有個膠圈咧係完全入唔到嘅，所以一買錯喉咧就好麻煩啦。所以睇清楚。咁其實喺表面咧，當然啦，佢有啲文字會寫得好清楚啦。嗱，寫得好清楚。咁但係如果我哋唔睇文字咧，睇個表面咧，通常咧 push fit 嘅喉咧摸落去咧係鞋面，但係如果膠水喉咧摸落去咧係有啲擰地嘅。大家見唔見啊？鞋面得嚟咧有一陣好似絨嘅感覺嘅，呢個就係 push fit 喉嗰個特質嚟嘅。咁嗱 push fit 喉咧就點做咧？咁我最緊要抹乾淨啦，可能加啲潤滑油，佢有啲專賣潤滑油嘅，一套啱。咁已經係唔漏水噶啦，但係記住 push fit 有一個問題嘅。如果你條喉咧夾硬去，譬如話我而家夾硬去咁樣扭啦，扭攣咗咁咧，咁嗰個接口咧就有機會歪，就會漏水嘅喎。所以如果去到轉彎位嘅時候咧，一定要加足喉馬，唔好扭埋呢度，即係喺個喉馬同呢度咧，一定要係唔可以咁樣歪嘅。一咁樣歪咧，一咬咧，呢個位就會漏水嘅。但係膠水就唔會啊。呢樣大家要留意。嗰啲喉咧一定要啱90度，唔啱90度咧，就其實都可以運用喉馬或者用少熱熔槍咧，令到佢少變形，就唔好夾硬扭。一夾硬扭咧，通常呢個位置咧就會係因為唔得均勻咧，喺個邊嗰度咧一邊實一邊鬆咧就會漏水嘅。呢個就係我做 push fit 嘅經驗。但係 push fit 嘅好處係非常之好，有乜問題咧係隨時可以攞出嚟套翻入去嚇。咁同埋啲配件嗰個價錢咧，嗱大家睇睇個價錢嘅分別。嗱 push fit 嗱以一個 L 曲為例啊，就如果32mm 咧係1磅65啦。咁如果膠水嗰隻咧就係1磅2，咁其實即係12蚊，其實就相差唔遠。但係人工同埋嗰個我最中意佢咧係隨時可以拎出嚟咧可以做維修嘅。咁呢樣就係大家可以考慮下。咁喺英國如果買到嘅膠水就唔係日本膠水，就係呢一隻 Solvent Cement。做法同香港一樣嘅。咁遲啲有機會介紹下其他水喉配件啦。今日我就因為我哋趕時間，講住咁多先。